怪談。鬼都唔想死。今季監製楊普希編劇，楊廣培、翠碧、陳森、朱雪梅、黃杏華聯合播出。原來又嚟啦，又喺說鬥棺材啦。瞓啊，你唔好聽得唔得啫吓。哎呀，唔聽啊點得呢？咁鬼大聲啊，聽到瞓唔着噶嘛。唔係好大聲啫，女中間屋離我哋啲雪咁遠。先嗰排佢鬥棺材都唔會影響我哋瞓覺嘅，但係而家知道咗女老太已經死咗，仲變咗鬼添，又留喺佢屋企度咯。我哋變咗與鬼為鄰，半夜聽到啲咁嘅鬥棺材聲，我問你怕唔怕？喂，你唔好講俾人聽添啊！女中話佢個死鬼老母吩咐唔俾人知道佢已經死咗噶，佢唔中意噶。唔中意又點啊？如果佢知道係你講啊，過嚟找你晦氣都有份啊！哎呀，你唔好嚇我啦！咁啊唔使驚，我哋守口如瓶咪得咯。死啦！你話幾時先得收科呢？咁照女中講呢，只要鬥好嗰副棺材，佢個死鬼老母瞓咗入去，抬咗去撞咗佢呢，咁啊一了百了。點解佢唔暗中請人日頭嚟幫手，快啲鬥好副棺材佢呢？都話佢嘅死鬼老母個規定要個仔親自喐手，唔可以違背佢嘅。咁呢啲事啊，呃唔到隻鬼噶嘛。咁就算係一個人鬥嗰4塊半木，都冇話鬥得咁耐噶。唉，佢好矛盾嘅。嗰隻死鬼又唔中意佢咁快鬥好副棺材，因為規定咗一鬥好棺材咧，佢就要瞓落去嘅。咁唔好咩？咁啊唔使做孤魂野鬼啦嘛。原來唔單止話人唔想死，連鬼都唔想死嘅話。咁佢已經死咗噶啦嘛。咁但係佢有機會喺陽間做鬼啊嘛。呢個機會啊，唔係話個個死人都有噶。嗱，佢有機會上陽間近住個仔，咁就算做鬼啊，都唔想落地獄啊。所以佢出盡辦法阻止個仔，等個仔唔好咁快鬥好副棺材。喂，其實做鬼都好辛苦噶。嗱，日頭啊唔出得嚟，係要夜晚先得，又冇人同佢交際接觸，孤零零咁。其實一個人應死就死啦，都食到80歲咯，死咗都仲唔肯安息。唉，總之鬼都唔想咁快死啦，唔怪你知人怕死啦。咁啊，棺材終於都會鬥好噶，睇下佢到時又點啊。女老太，鐘哥，有冇人啊？9點零鐘啫，咁快瞓咗？係噃，女老太風癱咗，唔會起身㗎噃。阿鐘唔喺屋企就冇人開門㗎啦。咦，大門冇閂噃。點解係鐘哥出街，連門都唔閂咁疏忽噶？
呂老太，你喺唔喺度啊？有人啊，係咪呂老太啊？我嚟探你啊！我係你老友方太啊！點解有電燈唔用，點盞油燈噶？唔好開燈啦！哦，呂老太，你梗係雙眼怕光啊咧！好啦好啦，我熄翻支燈啦。唔怪得知你要用油燈啦。唔好行咁埋。你雙腳冇力啫，又唔係有傳染病，大家老友行埋啲傾下啦嘛。唔好啊！哦，你食乜嘢啊？點解口丫角紅色嘅？蠟燭油嚟嘅。蠟燭油點會喺個口度噶？我同你抹下啦。唔好啊！我哋好耐冇見面啦，嗬。舊年聽到話你有病唔行得噶啦，我又怕搭船，冇嚟問候你。阿忠呢？出街。咁夜仲未翻嚟呀？留低你一個人喺度點得噶？唉，如果你有個新抱就好得多啦。幾時娶新抱啊？我斟杯茶俾你飲啦。唔好，你唔起得身，等我出去斟啦。唉，阿忠日頭要翻工，邊時有幾多時間服侍你啊？阿忠都算乖仔噶啦。哎呀，棺材！哎呀，點解有幾塊棺材板噶？呂老太，點解有棺材板喺度噶？我嘅。哎呀，想定長生咩？乜咁牙煙噶？又未做得好嘅？想我死啊？唔係嘅，想長生啫，唔係想你死。快啲鬥好棺材，想我死啊！都話唔係咁嘅意思咯。不過都係奇怪噃，又會喺屋企鬥棺材嘅。你聽晚再嚟搵我啦。好好，我而家同你傾耐啲添啦。唔記得斟杯茶添。唔使啦。要嘅，等我攞啲紙同你抹下嗰啲蠟燭油先啦。方太。哎呀，原來係忠哥你啊！你喺後邊入嚟，我唔知，嚇咗我一跳添。點解你會喺樹噶？我由澳門過嚟探你媽媽啊嘛。佢冇事，佢唔中意人探佢噶。係啊，佢好冷淡啊，真係冇晒熱情啦。佢見到熟人好痛苦噶，第二日又病多啲噶。方太，你有心啦，你翻出去啦，你翻出去反而對佢好添。叫我走啊？我唔係叫你走，係為咗個病人好啫。係呢？你住喺邊處啊？我得閒去搵你啊！我講啲嘢俾你知啊。我梗係住喺我女婿屋企啦。呢，你以前同你媽媽去過噶啦。我知道啦，我會去探你噶啦。我送你出去啊。係啦，佢一口都係蠟燭油。得啦，阿方太啊，聽日慢慢我講俾你聽。好啦。阿元啊，你嚟睇下，有人入咗去女中嗰樹啊！我頭先睇住女中出咗街噶，又係個白衣婆嚟噶。咁暗點睇見呢？有街燈啊嘛。乜中出街？唔通一隻鬼開門俾佢？哎呀，佢都入咗去啦，咁啊，梗係有人開俾佢啦。咁入去嗰隻唔知係人定係鬼噃？
好似係的士送佢嚟噶，點會係鬼呢？咁而家只有鬼開門嘅啫。哎呀，嗰個白衣婆梗係唔知呂老太係鬼啦。哈，咁又有戲睇嘞噃。入咗去啦，邊處有得睇啫？諗落都恐怖啦。嗱，佢漸漸發覺到佢係鬼啦。咁我哋成日聽到有個女人尖叫聲啦。唉，我都戥嗰個女人擔心。唉，我係希望女中早日鬥好個棺材，送佢上山好過。最弊係嗰隻老鬼唔想入棺材呢。鬼有鬼計，佢個仔都冇佢收落。死咗啦，應該入土為安啦。總之隻鬼就唔想死，拖得一日就一日咯。哎呀，呂老太，你啊真係客氣噶啦，請我飲酒添。我今晚都好開心，原來你唔使一定瞓喺床度嘅。老友，飲酒啦。係啊係啊，我哋真係幾十年老友噶啦，值得飲翻杯啦。食嘢啦。哎呀，都睇唔清楚啲乜嘢添，開支燈好唔好啊？唔好，我怕光啊。唔好就罷啦。呂老太，我明白嘅，你面色唔好，青青白白，梗係唔中意開咁光燈俾人見到啦。唉，我哋啲老年人唔通仲紅粉花飛咩？面色啊，梗係差噶啦。飲杯。好啊，飲杯飲杯。唉，諗唔到今晚我哋會一齊飲酒嘅。哇，你啲酒好犀利噃，一飲就有酒意啦。唔知阿鐘幾時翻屋企呢？佢去咗飲喜酒啊。哦，去咗飲喜酒啊？咁啊最少都10點幾至翻嚟噶啦。我嚟陪下你都好嘅。我哋不過年紀冇見面啫。你真係變得犀利啦！喺街樹唔認得你添啊！飲啦。哎呀，你唔好斟咁多酒俾我啦，我好易飲醉㗎咋。我要瞓，有地方瞓嘅，方太。唔好嘔啊！等我指引你，帶你去瞓啦。邊樹啊？瞓低啦，瞓落去嗰個箱度啦。係啦，乖。係你永遠瞓喺度啦，冚埋個棺材蓋先。
如呢？你聽唔聽到頭先好似有木板聲啊？係咩？我聽唔到喎。咩女中又鬥棺材咩？佢唔係話副棺材已經鬥好咗嘅咯？係啊，佢話呢一兩日搞掂噶啦。唉，係啊，好啦，快啲擠咗嗰個白衣婆入去啦。唔知頭先嗰啲聲係咪冚棺材蓋聲呢？係又好啊，聽日送我上山，以後我哋唔會受到咁多鬼嘅精神威脅啦。但係佢間屋冇着燈噶噃，如果阿鐘喺度，梗開燈噶。唉，好啦好啦，唔好理咁多啦，瞓吧啦。你又驚又要睇。喂，唔係咧，有啲古怪啊。點解頭先嗰個女人入咗去之後，裏邊一直都冇開燈嘅？或者個女人走咗，你睇唔到啫。或者係咯。咦？李忠翻嚟啊！咁頭先點解有聲呢？喂，切，你問我，我點知啫？嗱，佢翻嚟就着燈啦。着燈啊，冇事啦。哎呀，有個黑影啊！喺外邊啊！嚟，你睇。哦，係女老太啊！個鬼！我哋閂實道門唔使怕啦。有隻鬼出咗嚟都仲話唔怕？唔得噶，佢會周圍去搞人噶。咁有乜辦法啫？唔見咗佢啦，唔知佢去咗邊度呢？我哋除咗閂實道門之外，冇其他辦法噶啦。哎呀，閂住道門佢都會入到嚟噶。哎呀，點解女中意放隻鬼出街啫？阿元啊，不如我哋去講俾佢知啦。佢或者有辦法叫到佢個鬼媽媽翻屋企嘅。佢放隻鬼媽媽出街嚇人點得嘅啫？好啦，我過去話俾佢知。等埋我得噶，想留低我一個人去算咩？好啦，行啦。喂，撈多件衫啊！元哥，咁夜嚟搵我有咩事啊？冇，我哋想講下女老太鬼魂嘅事。搞掂晒啦，你哋唔使怕啦。我媽媽嘅鬼魂已經入咗棺材，聽日送佢上山。入咗棺材？邊個話噶？嗰副棺材冚咗蓋啦。你搬佢個鬼魂入去噶？唔係，係佢自己入去嘅，又係自己冚蓋嘅。我媽媽好講信用嘅，佢講明我鬥好副棺材呢，就要裝載嗰個鬼魂。佢大概知道呢個時候到啦，咪自己瞓入去咯。我哋啱啱先見到女老太個鬼魂喺你哋門口出現啫噃。咩話？唔係入咗去咩？唉，我哋就係嚟請你約束下老太個鬼魂啫。唔係啩？咁怪嘅事都有。嗱，你入嚟睇下，入嚟。哎呀，入嚟啊！唔好搞，我最怕見到棺材嘅。嗰副棺材已經釘好晒、冚密晒噶啦，唔使驚。入嚟。喂，乜有人會自己冚棺材嘅咩？人就唔會啫，鬼會噶嘛。我睇你都係移開副棺材蓋睇下好啲啦。我哋頭先見到女老太，我老婆頭先又見到有個女人入咗你屋企，一直都冇出過嚟。又會咁嘅？好，等我睇下，係方太啊！唔係女老太啊？咁邊個嚟噶？係阿媽個朋友嚟噶。咦喂，一大陣酒味嘅。佢未死噶。飲醉咗咋？唔該你幫手抬佢出棺材啦！嚟。哎呀，係咁女老太都算毒辣喎。佢自己唔想入去，放低佢先，搵個老友做個替身喎。咁即係有人用咗佢副棺材，佢就唔使瞓入去啦。咁點得呢？喂，啟元哥你話啦，我而家做仔嘅應該點做好呢？其實係好容易嘅啫，
只要你下定決心咪得咯。佢都死咗好耐啦，使乜下定決心啫？唉，佢入咗去就更加安樂啦。你估做孤魂野鬼又好快樂咩？嗱喂，其實有個辦法係好簡單嘅啫。點呢？點呢？呂老太嘅鬼魂日頭瞓咗喺樹唔喐得噶嘛，咁你日頭搬佢落去棺材嗰度，佢冚唪唥唔知道嘅。哦，咁於是乎話咁容易啦，可以令到佢入土為安啊嘛。係噃，呢個真係好辦法嚟噃。好咧，一於咁做啦。好啦，完啦，搞掂未啊？掂晒啦！唉，我一定要送佢上山，睇住呂老太棺木下葬。咁我哋呢，就揾啲泥撒落去，睇住佢入土為安，咁先放下心頭大石嘅。哦，阿忠呢？佢啊流咗幾滴眼淚咁啦，啊咁啊南無師傅啊念咗經，咩事都冇噶啦。嗰個方太都去送啦，佢都去啊？唉，佢都喊嚟添。梗係啦，佢係好朋友嚟噶嘛。佢驚到喊啊！吓，因為如果冇我哋提醒阿忠呢，棺材裏邊嗰個可能就係佢嚟啦。係喎，哈，又會咁都有嘅，原來鬼都唔想死嘅喎。鬼都唔想死，經已播放完畢。